老老實實啦，嚟親呢度嗰啲都唔怕噶啦，即係唔理㗎啊，或者係冇乜所謂啦，慣啊啊，或者係都有準備㗎啦，已經係。奢取。咁啊，有幾個銀髮族啊喺度，跟住就俾警察查身份證啦。哦，可以企嗰。咦？呢個咪係呢個咪林康正同埋呢個咪林康正同埋阿蛋？呢個咪林康正同埋阿蛋嘅好朋友啊？阿租哥係咪啊？你都要查。係。咦？租哥應該識好多警察嘅喎，咁冇理由俾佢查嘅喎。租哥識咁多警察都俾人查到。殺到嗱，記者唔會影到你身份證，影到身份證。我私有問題啊。咁啊，記者問記者嘅麻煩褪後啲啊，再褪後啲，再褪後啲唔該，再褪後啲唔該。呢個係傳説中嘅咩主席啊嘛，係嘛？嗱，唔知會唔會又話要翻警署先至查咁樣樣啊？即係翻差館啦。哦，真係翻差館喎佢話，佢話真係翻差館先查喎。係你想翻唔翻咯？即係翻差館先查。你想翻差館就翻差館咯。如果就查完身份證就走，我而家嚟食飯。我而家就攞幾時間嚟食飯？佢俾咗啦。你出去唔嘥時間咯。佢出去咯，我合作㗎。唔係冇俾人影到喎身份證喎。我冇俾人影到你仔，私人嚟㗎。我幫你好冇？你幫我啊！因為啲可以，好，褪後少少啊！哇！有個白衫佢落嚟專登招呼呢個租哥喎，犀利啊！左邊嚟咗個白衫。OK，佢唔走，我食飯㗎。有啊，我喺度。唔知喎。我企喺度咋。我諗啲警察都唔知完咗未，因為佢哋都未收。係啊。又會收得咁散得咁突然嘅又會。你話康正訪問我啊？係啊。佢訪問康正訪問佢喎，應該係嘛？好啦，我都冇行過埋去。其實我距離嗰個花園個位咧，距離咗30尺以外，起碼30尺。咁我做到咩咧？係啊，劉公子嚟，我同佢打個招呼，傾個偈。跟住有兩位上年紀嘅人傾兩句啫嘛，佢又話要 stop 槍。